30歲，我終於要承認，我唔想再做一個公務員啦。我老豆成日同我講，叫我一定要喺政府繼續做落去。出邊風大雨大，好多公司都執笠，呢度穩穩定定唔好咩？我心諗，穩定就係穩穩定定打工，穩穩定定咁樣供層樓，穩穩定定退休，然後穩穩定定咁樣死，結束呢個沉悶而無奈嘅人生。呢啲係咪我想花一生時間追求嘅嘢呢？個世界咁大，咁多嘢俾我去體驗，一世人淨係留喺一個咁細嘅香港，為咗就係可以正正常常、安安全全咁樣唔出錯地度過一生。人生唔通就係為咗唔好錯，好似公務員咁樣？我內心呢一刻有個非常明顯嘅答案。如果而家唔即刻 take action 去改變人生，將來嘅我一定唔會原諒呢一刻嘅我。當你每一刻如常咁樣生活，你每一刻其實都係決定緊唔去改變。10幾年前嘅我，啱啱大學畢業，覺得人生嘅意義應該係要做自己鍾意做嘅嘢，探索好奇嘅嘢，同埋份工應該係做自己與生俱來擅長嘅事情。點知兜兜轉轉加入咗政府，成為咗一個公務員，揸住外人睇落嘅鐵飯碗，唔小心做咗好多年，唔經唔覺成為咗一個中年男人。好多香港人覺得生活就係咁噶啦，朝9晚6打份所謂穩定嘅工，月頭出糧交租，供書教學，得閒咪去下日本 weekend 就返大陸食海底撈等退休咯，然後就冇然後啦。有一日我問自己，我係咪仲想咁樣嘅生活過多30年？喺政府入邊做嘢呢，就好得意嘅，每日疲於奔命，好似做緊好多嘅嘢，寫 report 報 return，營營役役。做嘢嘅原動力唔係責任，唔係愛，而係恐懼。但係有超過80%我哋做緊嘅嘢對個社會其實係完全冇幫助，所以我有時會諗，我每日返工如果淨係坐喺度 hea 乜都唔做，可能對個社會仲好。所以我決定開始裝備自己，走另外一條路。我想證明俾自己睇，我唔係一定要困死喺呢個制度入面，我唔想再活喺社會嘅鐵籠入邊，一生成為一個齒輪。我要 maximize 自己嘅人生體驗，到最後去到一個地方，喺嗰度我可以同自己講，我本來就應該係屬於呢一度。得個講字嗌下口號係冇用嘅。呢個 channel 嘅呢一刻就係記錄我呢段旅程嘅開始，由一個垃圾公務員點樣一步一步揾返自己，點樣學習技能，鍛煉身體，點樣去摸索人生嘅意義。我唔相信一定要係好勁嘅人先至可以離開香港呢一份工去尋找自己嘅人生。相信我同你都一樣，唔一定要依附喺一份工上面先揾到自己嘅生活。我想掌握返自己生活嘅節奏。你又有冇試過半夜瞓唔着，望住豪宅窗外嘅月光，然後突然間覺得每日嘅生活好似好冇意義，呢個根本唔係你想過嘅人生。然之後你就會同自己講，都3張幾啦，仲諗咁多做乜嘢？做份垃圾工，每日淨係做埋晒啲戇鳩嘢，冇技能，冇專業知識，個人本身又廢，又唔靚仔，又樣衰，個樣又唔好睇，又唔靚仔，有乜資格講人生意義啊？於是我打開咗全能嘅 ChatGPT， 我問佢而家30幾歲，冇技能，冇熱情，我有冇可能花2年時間重新開始呢？ ChatGPT 好人性化，佢亦都好正面咁樣鼓勵我10足10好似去見社工咁樣。簡單啲嚟講，佢叫我搞清自己有啲咩優點，同時都要搞清楚我自己嘅未來係想點樣。佢俾咗3階段路線圖我。第一階段，覺醒與聚焦。首先認清自己嘅過去同埋興趣，每星期試下一個技能，睇下有邊樣可以發展落去。第二階段，開始自己嘅社交媒體，亦都即係呢一個嘅 YouTube channel， 開始試下唔同類型嘅方法去變現。最後就係離職前嘅最後準備，每一個階段拍片，將佢哋成為我嘅內容資產。好多嘢好複雜，如果你冇一個必定要成功嘅覺悟，根本冇可能成功。如果你同我一樣都係咁迷茫、抑壓，覺得人生好似卡撚住咗咁樣，
但係心底入邊你知道自己唔甘心咁樣就完結呢一生。歡迎你一齊同我行呢一條路。之後呢，我會分享我點樣一步一步喺全職工作嘅情況底下，一邊建立技能準備離職，另外一邊學習語言裝備自己。同時呢，亦都會探索一下例如旅居、微退休、遙距工作等等人生嘅唔同嘅可能性。目標就係2年之後可以離開呢份工，走一條屬於自己嘅路。我知道我呢個年紀30幾歲先至開始要離開體制嘅覺悟係好遲嘅，但係總好過我去到50歲先嚟後悔，點解唔早啲開始？我唔係咩專家，絕對唔係，我都係由零開始咁樣行出嚟。如果你都想揾翻自己條路，呢個頻道我諗應該都啱你。